好，你好啊，巧蘭。參加我哋皇族覺醒之旅之前，你係點樣㗎？咁我本身係都食好多藥嘅，咁咧我嚟之前咧我就成日都失眠啦，同埋我係食咗藥都係會失眠嘅，咁所以就冇辦法解決到失眠嘅問題，同埋都有啲因為原生家庭嘅傷害啦，令到我咧係好難過，同埋因為都要適應呢個工作啦，咁所以咧就食住好多嘅長期藥物去工作，其實都受到好多逼迫同埋歧視啦，所以係覺得好唔容易啦。咁你點樣揾到我哋嘅課程，同埋點解你會想參加我哋嘅課程嘅？其實好得意嘅，因為之前咧有間教會喺百福會啦，咁咧就個傳道人為我祈禱，就話話我好多個心門有好多淚水要湧出嚟啦，咁但係嗰道門被打開嘅，跟住就為我禱告，領受到有一個屬靈導師會出現喺我生命裏邊。咁啱嗰排咧就咁我就好想學呢個基督教藝術，咁但係我又唔係好清楚咩啟示性嘅繪畫啦，咁我就揾到阿 Wonnie 老師，咁就上呢個課程咯。咁你對我哋呢個課程有咩吸引到你啊？我覺得呢個課程比我嘅預期係多好多，會話係更加認識自己啦，同埋更加去處理到自己嗰個內傷啊。因為中途喺呢個上課過程中咧，都有啲屬靈爭戰啦，有反覆啦。我終於靠住主耶穌同埋阿 Wonnie 老師為我祈禱同行咧，去戰勝過一切嘅困難啦。咁所以就終於可以跨過呢個艱難之後咧，就可以好返，並且雖然都要食藥，但係我個失眠症已經解決咗啦。我最深刻嘅經歷咧，唔知點解上到 Wonnie 老師嘅堂，個腦就一片空白，因為發覺好多嘢好似重新變咗個 BB 仔，再學嗰啲基督教嘅知識啦，所以我覺得好感恩，就係我覺得我自己經歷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就係時常被聖靈充滿啦，同埋我有種動力咧去更新我自己啊，即係好想去改變啊、處理罪啊，或者係用新嘅屬靈眼睛去看待人嘅睇法。譬如之前我覺得好負面嘅，而家好似正面咗，同埋都會喺 WhatsApp 打啲鼓勵嘅説話去激勵人啦。因為我本身都係領袖啦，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神嘅揀選同埋醫治咧係從來都冇遲到過。我覺得我重新認識我自己咯。我覺得好感恩就係上帝喺我生命裏面咧，真係做咗好多奇妙嘅作為，而嗰啲作為唔係用人可以去了解自己啦，去明白自己，但係神就完完全全咁明白我所有嘅缺點優點，佢都好清楚，所有我嘅潛在嘅能力都好清楚。我非常之感謝神喺我生命裏面成就呢一個嘅重建我嘅計劃。我想問下，咁你而家同神嘅關係係點樣啊？我時常聖靈充滿啦，同埋心裏好火熱，都為着自己嘅事工咧去努力啦。咁我係一個佈道團嘅團長啦。跟住之後喺呢一個嘅生命嘅重建嘅時候咧，亦都睇到當我順服神嘅旨意嘅時咧，多咗人跟隨我啦，令到嗰個團隊都多咗好多人，同埋好同心合意去前行。好多謝你嘅分享。